今日個議題就我中咗好多飯，咁我可能一陣都要撳多一次嘅。咁但係我問題唔係我唔係問題比較多，我想問嘅問題比較多。接住頭先錦輝議員講啦，郵輪碼頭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即係招租嗰個情況不如理想啦嚇。呢個唔使多講。但係睇翻即係文件啦，大家都知道其實而家嘅承辦商係營運到2028年5月。咁頭先都有 expression of interest， 我希望可以喺呢段時間咧，更多嘅彈性去處理一啲潛在租戶。我點解講呢樣嘢呢？局長你可能知道啦，我哋體育界長期不夠場地，劍館答應咗啦，但係而家暫時都未有一個藍圖啦嚇，起劍館。咁但係我知道劍總呢，其實都同康文署嘅同事一齊去睇咗郵輪碼頭一啲適用嘅地方，可以嚟做一啲本地同國際比賽嘅。但係好可惜，睇完之後呢，劍總中意嘅，佢覺得嗰度都可以即刻可以用到去做呢啲活動，但係無奈呢，租金好貴。係 AWE 嘅起碼2倍到3倍，仲係喺個租賃嘅一啲條件上邊呢，係我可以大膽講係唔係好彈性。咁其實係因為呢啲咁嘅情況呢，又係擺咗喺度。咁個 alternative 係咩呢？就丟空。咁其實喺個 policy 嗰度，可唔可以有個彈性，就係支持？你話 AWE 3倍價錢，我哋體育總會唔好意思啦，一定俾唔起㗎啦。咁點樣呢？係咪寧願丟空咗佢好過？因為我明白，因為而家嗰個營辦商佢一定有個話事權嘅。咁喺中間政府可唔可以做到啲嘢係游說或者資助或者幫手，令到件事可以發生呢？如果唔係又丟空到2028，呢個係不理想嘅。嗱，羅局長都提咗啦，會提前招標啦，話明年唔知今年定下年啦。咁未來喺個招標個文件同埋嗰個內容裏邊，會唔會分得更細呢？當然有啲係一定要係商業運作，係咪？鋪頭啊、餐飲啊、酒吧呢啲可以市場價，我都明。會唔會有啲區域係可以俾到，例如文化、體育嘅空間係可以唔係以市場價去租，其實係互相補足嘅喎。你局長，你可能可以去睇一睇，我哋搞本地嘅劍擊比賽呢，係打到半夜11、2點，一個小朋友係爸爸媽媽3老4老都陪住個小朋友一齊，嗰個其實帶動好多周邊嘅一啲消費。咁我希望喺個新嘅招標過程裏邊呢，各方都可以諗諗，唔係淨係純粹話承辦商你哋孭晒佢啦，你哋自己市場運作，其實都我覺得都有個公共社會功能喺裏邊呢，可以一齊去做到。好嘛，我暫時問呢個先，因為我都想聽下啲。我諗都比較多市民關注幾時正係招標啊？副局。多謝主席，多謝霍議員嘅問題。咁其實就嗰個招標工作，我哋今年會展開㗎啦。咁另外呢，就頭先都講到我哋而家做緊一個意向徵集啦，睇下大家呢係覺得點樣可以用好而家嗰個郵輪碼頭嘅設施包括嘅附屬嘅商業區啦，同埋附近即係譬如康文上面嗰個天海花園等等。咁我哋會因應收到嘅意見呢，日後呢喺嗰個標書入邊呢係提出相關嘅要求嘅。咁就希望呢，就日後嗰個空間嘅使用呢係更加合理同埋優化，唔會再出現頭先霍議員所講即係個地方又丟低咗其實可能佢有啲更好嘅用途，但係受制於嗰個合約嘅規限呢，冇辦法做得到呢啲嘅情況咁我哋而家就做緊呢個意向徵集，睇下呢大家覺得嗰度用喺咩用途最好，第時呢，我哋嗰個招標就會按呢一個去做㗎啦。我諗補充一句就係上次其實署方同劍總都去傾過睇過嘅，咁但係我啱啱都 check 咗就冇 follow up 啦，睇睇有冇機會啦，因為始終都有幾年時間，有冇嘢可以做到係善用佢啦，好嘛？係，我諗呢個我哋都係希望促成其事嘅咁即係點樣可以解決大家嗰個各自唔同嘅立場啦或者點樣揾一個 common ground 咧？呢個係我哋要努力嘅地方。局長希望即係留意呢，我諗香港市民對於劍擊已經係一個好支持嘅項目，即係為我哋創造咗3面金牌，所以希望局方傾全力促成呢件事。即係我想特別提嘅，佢唔係純粹話搞比賽咯，佢真係可以帶動到周邊嘅一啲，因為飲食各方面真係啲家長好緊張。咁其實呢個唔係純粹一個話搞完比賽就完嘅事情。